好，你一開閘嘅時候咧，嗰隻龍鼓飛揚咧少少咧就慢咗㗎，前面快㗎嘛，見到外邊位置馬克羅斯走啦，中間呢，咁啊有呢隻達龍區啊，響入邊嘅川河專區內欄第4位係龍船鼓響啊，第5位嘅馬出邊黃衫黃帽咧仲係幸福分享啦，內欄位置係英雄啦，再後邊嘅馬仲有時時精彩響呢個尾5嘅位置啊，再後啲嘅馬啦，咁啊先見到內欄尾4好好馬，尾3天滿意，天滿意就跟住時時精彩嚟跑啊，咁啊後邊兩隻啦。灰馬咧就龍鼓飛揚啦，暫時響包尾咧係嗰隻雪霸神區嚟㗎。開始跑對面直路啦，前面馬克羅斯就放啦，擠嚟咗個零身位啦，達龍區就咬住第2啊。再見到第3川河專區，第4龍船鼓響，第5幸福分享，第6英雄啊。後邊嗰5隻黑衫黑帽就係時時精彩啊。尾4咁啊有呢隻好好馬啦，尾3天滿意咁啊暫時殿後2匹馬咧依然係龍鼓飛揚咁啊同埋一隻咧就雪霸神區嚟㗎。好啦，接近1000。前面嘅次序都冇喐過㗎啦，馬克羅斯啊順放啦，川河專區上咗啲啦，咁啊過咗嗰隻咧就係達龍區啊，第4位嘅馬外邊位置係幸福分享啦，內欄第5就龍船鼓響啦，第6位就英雄啦，再喺外邊位置尾5黑帽嗰隻就時時精彩，尾4內欄呢黃衫黃帽好好馬，尾3天滿意，天滿意仲係跟住時時精彩㗎，後邊嗰兩隻啦，咁啊貼欄嗰隻咧有雪霸神區啦，出邊灰馬係龍鼓飛揚嚟㗎，好啦咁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前面馬克羅斯走啦，咗個零身位入嚟嘅，中間呢川河專區咬咗上嚟㗎啦，再喺埋邊位置達龍區攞出嚟，中間龍船鼓響啊，拱埋幸福分享出去，出邊位置仲有英雄啊，搏入邊位上有好好馬天滿意，最出係時時精彩啊，鬥到嚟最後200零米，馬克羅斯仲係支嚟咗個零身位，中間位置龍船鼓響上緊啦，入邊有達龍區啊，外邊就時時精彩啦，再沿內欄嗰邊上仲有好好馬，接近終點，馬克羅斯喺埋邊一路揈住條尾，有少少挨出嚟，都贏出呢場香港金杯啊！跑第2名嘅馬呢，外邊位置係嗰隻時時精彩，係追咗上嚟啊！咁啊，中間嘅馬呢，有英雄啦、龍船鼓響啦、達龍區啊，結果呢隻馬克羅斯翻到嚟有啲撇出嚟啊！咁但係擺咗喺前面走呢，就到先啦。時時精彩第2，龍船鼓響係咪第3嘅機會比較高呢？第4名達龍區英雄嗰啲馬亦都近。